話說有一日行大欖隧道唔記得袋住啲錢，反正 Happy 都係聽唔到，所以我就俾個手勢佢。點知佢俾翻個手勢我諗住今次佢會明啦。點知佢俾到個贏，仲要俾得個心心添。再多個過隧道唔夠快，真係令人好大壓力，所以佢睇唔明我就用講嘅。隧道好嘈，我架車又好嘈，我知佢一定唔會聽到噶啦。好彩前面有個告示提醒人。唉，大佬啊，佢都係唔明我叫佢做咩啊！